俾佢，你俾佢啊！你俾佢。我教翻你先啊。好啊。咁樣啊。得啦。然後咁樣。佢真係我表哥喎喺度。咩係咁樣啊？你跟住呢個咁樣係咪咁？咁樣啊？負責啊？唔係係咁樣啊！你提翻真係咁樣，係咁樣要食出嚟啊！係啊，佢想學你咯，就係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喎。如果唔係做唔到嘅。係喎。欣欣點負責啊？唔好揈到我欣欣頭，乖仔。負責點樣啊？點樣負啊？點樣負責啊？哇！係啊！哇！你睇下你表哥。欣欣負責點樣啊？欣欣傲責點啊？欣啊？欣欣傲。佢學表哥揈筋呢。唔係我揈咗幾下，然後我擺落呢度等一陣。可以按下佢啊，按完佢然後咁樣咯，按完佢。然後就可以變到包。咁樣嘅咩？哎呀，有布啊，又咁樣啊！媽媽話點樣笑啊，欣？你點樣笑啊？點樣笑咁樣？點樣笑啊？笑點樣笑啊，欣欣？呢個叫做香餅。欣欣唔係咁樣啊。佢都知唔知？欣欣係咁樣做啊！除晒你啲衫，呢個嚟嘅豬。欣欣呢隻包或者你都唔識做㗎。哎呦，你玩。呢個一個頭應該欣欣，其實呢隻係呢隻嚟㗎。欣欣呢隻係呢隻。好，欣欣咧？好，要咁樣㗎，係咁樣啊。欣欣咧？佢唔知點做，係咁樣。欣欣，問我先啊。明話，或者咁樣捲下佢咯。係咪咁啊？表哥點啊？欣欣咧？欣欣咧？捲埋佢，然後咁樣咯。然後咁樣燒，然後咁樣燒。哎呀，hello。欣欣咧？欣欣你望下，係咁啊。欣欣望住我先啊。你望下，係咁啊。變咗雞翼啦！媽咪你望下變咗雞翼啊！得，你知唔知如果變咗雞翼然後點啊？要點啊？得，哎呦！你知唔知？而家焗緊個燒味。